韓國超人氣組合少女時代嘅容貌呢，相信都係大家夢寐以求同埋嚮往噶啦。不過好似我呢啲凡夫俗子嘅樣貌，又點能夠可以化得出佢哋咁有氣質嘅感覺呢？今次我會示範一個 Twinkle 入面嘅彩妝，雖然呢唔係100%相似，亦都有褻瀆神靈嘅感覺。不過呢，仍然希望大家可以有所啟發嘅。首先我會做嘅事呢，當然就係想擁有佢哋咁細嘅面珠啦。咁我就會用 Kilo Off 嘅呢一個 3D 塑形啫喱呢，去按摩下塊肥面嘅。咁我會揸緊個拳頭啦，用拳頭呢個好似人肉滾輪嘅動作呢，去排出水分同埋毒素。咁之後我就會用 Girly 嘅呢一個嘅 Makeup Base 啦，因為佢係好滑同埋好似絲咁樣嘅感覺。只要搽咗上面呢，我尤其會重點搽喺 T 鬆位或者係鼻翼嘅，咁可以有一個好好嘅遮瑕同埋控油效果嘅。韓國女仔唔係特別注重遮瑕嘅，所以我只會用粉餅輕輕咁樣掃一層上去，仍然保留少少黑眼圈呢，咁就有好透薄同埋似素顏嘅感覺噶啦。韓妝最大重點等係韓式粗爆一字眉啦，咁呢一個除咗可以令到你個妝容更加韓式之外呢，仲可以令到你五官睇落去比例大啲，咁塊面就自然細啲瘦啲啦。之後我會用 NARS 嘅呢個光影膏咧去打翻鼻梁、蘋果位同埋眼簾，去做翻一個好似 base 咁嘅效果嘅。咁由於有一啲閃亮同埋 highlight 嘅話咧，就可以令到五官個輪廓更加明顯，咁塊面睇落去就會小巧啲噶啦。嗱，少女時代就唔戴大眼仔噶啦，咁不過如果你嫌眼珠細咧，想有個自然嘅增大效果，我推介呢個 Neo Cosmo 嘅月帶俾大家嘅。今次嘅 eyeshadow 咧，我只係會用金色，咁用手指或者數都冇問題嘅。之後就用黑色嘅 gel liner 去畫翻眼線啦。跟住咧，我會用 liquid liner 重新畫一次眼線嘅。下眼線其實都可以用 liquid 㗎，不過只要一點點咁樣畫上去咧，就會好自然㗎啦。搽完 mascara 之後咧，就可以戴假眼睫毛啦。咁呢一個咧係 Magic 嘅假眼睫毛嚟嘅，我覺得呢一個嘅濃密感同埋纖長度咧都啱啱好恰到好處，幾適合平時用㗎。買一啲閃石返嚟啦，咁然之後咧就用假眼睫毛嘅膠水黐喺眼嘅下眼線嘅位置度，我會大約黐3至4粒嘅。咁其實佢睇翻個 MV 呢，佢係上眼簾都會有一啲閃石或者閃片喺度㗎。不過為咗令到個妝呢簡單啲、容易啲掌握呢，我覺得黐喺下眼皮已經足夠啦。之後呢，我會再用眼線筆去重新畫一次，框晒成隻眼嘅全眼線嘅。由於眼妝已經好誇張㗎啦，咁所以輕輕咁樣搽一個比較自然嘅 Benefit 蒲公英胭脂之後呢，就可以搽埋唇膏。咁我首先會用 Eevee 嘅呢一個香薰柔潤唇膏去打底嘅，佢會搽完之後呢，會十分之滑㗎。你即使就咁搽唇膏唔搽 lip gloss 呢，都會好有光澤同埋超貼服㗎啦。畫龍點睛位啦呢個，咁我臨尾會用 Coffee Door 嘅呢一個液態嘅金色眼影咧，咁去搽翻喺眼皮中央嘅位置，加強佢個閃爍度嘅。
化完妝之後咧，我都會飲一杯 Kilo Killer，令到塊面咧更加尖削嘅，因為入面咧有一啲去水嘅成分啦，都係全天然嘅，而且咧仲可以幫助你排出積聚喺身體入面嘅毒素，咁就可以令到塊面更加尖、更加削啦。飲完嘢稍作休息之後咧，就到髮型嘅步驟啦。其實髮型同面型嘅大細咧都有好直接嘅關係。今次我會用假髮去做嘅。首先紮一個小丸子，跟住咧就攞出呢個 Hanako 嘅假馬尾啦。咁入面咧其實佢有2個扣，同埋咧好似一個扣包式咁樣嘅。只要咧紮咗個波波之後，將個扣套入個波波入面，再拉一條豬鼻繩咧，就可以束緊個假髮同埋你真頭髮中間嗰個小丸子噶啦。立即示範一次先。首先呢，就將嗰個扣喺嗰個小丸子入面啦。咁之後呢，就攞出條線出嚟，一扯呢，就可以將入面嗰個位置收緊噶啦。咁就好簡單，套咗喺你嘅頭髮上面。咁其實佢都有好多顏色選擇嘅。咁即使你係唔同嘅髮色呢，都可以配合到啱用嘅假髮。咁之後咧，我都會跟翻嗰個 Twinkle 入面嘅造型啦，加翻啲髮捲同埋一啲假花咧，咁就完成啦。近來做咗幾個仿妝，都發覺大家好強求要化到同明星一模一樣樣。其實我哋每個人個樣都係獨特同埋可愛嘅。喺勇於求變做仿妝嘅同時，都不妨愛自己、欣賞自己多啲啊！其他嘅瘦身同埋美容 tips 可以喺 Kilo Off 嘅 fan page 同埋我嘅專頁可以睇多啲㗎。Facebook 見啦！